大家好 ，Welcome to AMC Live Chat，This is your Captain Speaking。今日想同大家介紹嘅係呢一對 Agent Guild Restomod 啦。咁 Restomod 即係呢一個 Adidas 嘅 Pro 啦。咁喺呢個短片開始之前咧，想提一提大家，如果大家未訂閱我哋嘅頻道嘅話，記得訂閱翻，咁大家就會收到最新、最快、最好嘅廣東話下評。Without further ado，大家一齊嚟睇下呢對 Agent Guild Restomod。如果大家想睇呢對鞋嘅 detail review 咧，記得咧而家就撳翻個 like 俾我哋，因為咧如果唔係我哋就唔知道大家對呢個 performance 有冇興趣，因為始終佢都係一對 retro 鞋啊嘛。咁我哋就唔嘥時間喺呢對鞋度啦。如果大家冇興趣睇嘅話，後生仔頭先一開箱嘅時候覺得呢對鞋係咪好有份量咧？好重嘅，係啊，咁啊，你頭先同我哋做開箱嘅時候，我就覺得，咦，點解個鞋明明 US13㗎啦，點解咁細嘅咧？咁啊，可能因為咧呢對係叫超低筒鞋嘅緣故啦，真係一個盒就好細啦。但係咧一打開盒嘅時候咧，皮味濃郁啊，直情咧感覺到咧有陣皮味飛出嚟啊，咁啊，非常之開心嘅。不過可惜啊，原來咧佢呢個真皮嘅位置咧，只係局限咗喺呢個鞋底嘅呢個 collar 同埋呢個咧鞋領嘅位置啊。咁啊，而咧呢啲最容易甩皮啊 flaky 嘅位置咧，佢都係用咗啲人工皮喺度啊。咁啊，鞋頭嘅位置啊，唔知呢個 toe guard 同埋後邊呢個 heel 嘅呢個 collar 嘅位置咧，係咪用咗真皮？因為佢上邊有種另嘅 coating 啊。咁啊，不過唔緊要 ，overall 嚟講咧非常之 premium。咁啊，只能夠講咧就係 Agent Zero 咧，佢就非常之 ahead of 佢嘅 time 啦。當時啊，望落去嘅時候咧，除咗有啲懷舊嘅情懷之外咧，亦都有少少 premium 嘅。咁啊 Restomod 究竟咩意思咧？咁啊，即係嗰啲咧70年代啊、60年代嗰啲舊老爺車咧，但係加翻副勁底啊，再加翻部電腦啊，跟住咧就可以同啲新車啊嗰啲 GTR 佬去有一鬥，就係咁樣啦。今次咧咁 Adidas 咧就用上呢個 Restomod 啦，咁就佢喺其他系列上面都見到啊，Deck Rose 啦同埋 T-Mac 嘅系列咧都有㗎。咁啊見到有啲新嘅中底咯，就係有翻啲 bounce 啊 light track 喺裏邊啦。咁啊今次咧呢個 Agent Guild 咧就竟然咧有一個 boost 嘅 treatment 啦，咁啊會唔會係最高階咧？如果唔試啊，由自可試咗之後有少少失望咯。個原因咧就係掹開鞋墊之後啦，就係發覺原來真係得腳踭一塊細細嘅 boost 喺嗰度啊。咁啊加埋呢一塊本身有翻啲份量嘅鞋墊喺度嘅時候咧，其實踩唔到嘅。咁啊而呢個抗扭能力咧喺呢對鞋嚟講咧，我覺得係做得相當之好啊。喺當時嘅年代嚟講咧，都唔多話用上抗扭板嘅，通常都知係 Jordan 系列有呢個碳纖板，但係咧呢個叫做 Agent Guild 咧呢一對鞋咧就係有啊。咁啊我印象唔深啊。Tech wise 咧當時啊最摩登嘅咧絕對就係 4Motion 嘅技術啦。着落去嘅時候咧，佢其實有少少 impact protection 嘅感覺嘅。既然有一個咁嘅技術喺呢個內側嘅位置咧，咁外面咧都有一塊好大嘅 outrigger。咁所以咧雖然呢對鞋咧係超低筒，但係咧無論係嗰個叫做抗扭啦，同埋個 support 能力咧都非常之高吧。今次咧呢一對 Agent Guild 咧更加咧係用上咗咧90年代先至常見嘅呢一種做外底嘅方法啦，就係一塊 rubber 咧，好似咧喺上面挑黑咁，就唔係好似而家咁樣啦，就係倒模式啦，令到啲 traction pattern 咧係突出嚟嘅，所以咧你喺側邊咧基本上係望唔到任何 traction 嘅。會唔會擔心嗰個叫做 performance 能力咧？都會㗎，因為當攝咗嘢入去嘅時候咧，呢一種咁嘅設計咧係非常之容易跣嘅。咁但係好彩咧，今次嘅物料咧非常之硬淨，亦都摸落去咧有一啲啦好 premium、好濕地嘅感覺啊。咁所以咧 out of the box 其實係幾好絕嘅。咁但係咧 make sure 咧就係唔好攝嘢，否則咧就應該會炒車啊。今日年輕人，你對 Gilbert Arenas 有咩印象？我就記得佢帶2把槍翻，好似唔係2把，好似多過2把，係咪？咁啊，佢哋就係咁啦。但係咧喺我嗰個年代嚟講咧，嗰個印象咧就係一個咧曾經咧喺 Kobe 身上面入過60分嘅一個球員啦。咁啊 Agent Zero 啊，咁啊當時咧更加咧係誇口咧叫 Adidas 咧幫佢出82對 colorway 啊。當然啊 Adidas 冇理佢啦，因為咧佢本來想咧82場比賽裏邊咧每一場都着唔同嘅顏色啊，都係一個叫做 Max Contract 嘅球員啊。今次啊，如果淨係講呢一對鞋嚟講咧，我覺得咧佢 retro 得嚟咧，有翻個技術咧，其實我覺得咧係誠意之作嚟㗎。比起呢個 T-Mac 咧，我覺得咧係有過之而無不及啊。不過咧佢嘅 popularity 咧就可能就不及呢個叫 T-Mac 啦。咁所以咧就大家未必會了解到呢對鞋。咁所以如果大家想睇到呢對鞋嘅 detail review 嘅話咧，記得 like 翻我哋條片咯。仲有記住訂閱我哋 channel。好，今日時間差唔多，記住下一晚出嘅 Shoes Are Meant to Be Worn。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嘅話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翻我哋 channel 咯噃。好，祝福大家，耶穌愛你哋，希望我哋可以同大家做到呢對鞋嘅 detail review 啦，拜拜。